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嘉欣嚇。咁近期咧，有啲粉絲朋友問到嘉欣，喺我哋中山市區有冇啲100萬左右嘅3房買得到嘅？咁我就介紹咗我身後呢個樓盤啦，石岐區嘅展銳江悅灣嚇。咁呢度賣緊咧有一個89平方嘅3房啦，107方嘅3房嘅嚇。咁呢個樓盤咧位置喺我哋中山嘅市區嘅，地點比較方便嘅嚇。呢度5-6分鐘行路嘅距離，可以行得到我哋中山嘅3號會員店嘅。咁 shopping 啊買嘢都係方便嘅嚇，同埋或者好似我哋手機 Apps 落單都 OK 嘅。同埋呢度咧會近翻我哋中山北站啦。佢北站嘅話，而家係開通咗我哋廣州、深圳嘅輕軌站嘅。咁包括呢個中山北站嘅話，響27年。佢亦都會通車埋我哋個深茂高鐵，會升級一個高鐵站點嚇。咁即係我哋中山北站到深圳北站嘅話，大概只需要30分鐘嘅時間可以去得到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㗎。所以佢一個交通都係方便嘅。包括呢個展銳江悅灣嘅發展商係我哋一個本土發展商嚇，佢前期亦都做過別墅啦，做過我哋 Coco City 嘅商業同埋住宅嘅。咁同埋呢度咧，如果係有一啲香港嘅朋友需要坐車翻香港嘅話，佢都會有一個接送嘅服務嘅，可以送到你去一個直通巴士站喺我哋 Coco City 樓下嘅嚇。咁呢個提供到俾我哋業主嘅，所以就推薦大家可以過嚟呢度睇一睇。咁我現時嘅話，位於小區花園入邊，呢個發展商其實都係有實力嘅嚇。咁佢現時賣嘅呢個樓盤，全部已經現樓狀態㗎啦。咁如果係而家買呢啲單位嘅話，大概就今年年內會交樓嘅。而且呢度係全部已經係花園做好咗啦，包括我哋一個外立面嘅話都做好咗嘅嚇。咁佢花園呢個係一個中式嘅園林，整體嘅話綠化率係非常之舒服嘅嚇，同埋佢有好多位置都佈置一啲水景，就非常之上檔次嘅嚇。同埋呢個發展商咧，佢大裝修交付質素非常之好，佢全部嘅話就係我哋一啲即係交標嘅裝修嗬，全部用翻我哋一啲品牌嘅用材用料嚇。咁呢個花園真係好舒服，我都好中意嘅。佢有一啲嘅話，小區入邊嘅話都會有翻我哋一啲兒童區啦、健身嘅同埋環形跑道。每一棟樓下嘅話，都會有一啲設施啊，例如我哋3號樓嘅呢邊有一個港遊服務站，就專門提供俾我哋一啲香港業主嚇，即係有需要辦理翻一啲居住證啊、社保、醫療相關嘅，都會有服務俾到你嘅嚇。咁我而家咧就係小區花園中間位置嚇，咁花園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個咧全部現樓啦，包括咧我哋響舊年12月份嘅話，就已經有3棟樓係收咗樓嘅，分別係我哋3號樓啦、5號樓同埋我哋嘅8號樓嘅，已經係交樓入住噶啦。咁呢度發展商嘅話，都係用翻我哋一個萬科物業嚇，3蚊1平方嘅管理費。咁萬科就出名管理比較好嘅嚇。咁呢度咧就睇翻我哋一啲數據學，因為展銳開發商咧，即係今年1月份啦，包括我哋3月份都有一啲促銷優惠嘅，亦都包括我哋一啲4房啊、5房嘅單位，佢賣得非常之好，可以前列到我哋中山前幾嘅下銷量嘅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小區花園嘅話，望得到呢個就8號樓啦。咁我哋上去睇睇呢個89平方嘅示範單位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就8棟樓下嘅。咁佢樓棟咧係雙大堂嘅設計嚇，佢係1梯2伙啦，2梯4伙嘅。咁電梯係分開咗兩邊嘅嚇。咁呢個8棟嘅主題咧就係一啲即係我哋擺放咗一啲健身器材，呢啲都係免費提供翻俾我哋業主㗎。其他樓棟咧就會一啲其他放置翻我哋一啲服務區啊、飯會所啊、接待室嘅嚇。咁我哋而家上去電梯。呢啲用材用料嗬，呢啲比較用材用料都係質素非常之高嘅嚇，睇得到嘅。呢個開發商係寫得抌本嘅一個開發商之一嚟嘅。咁我哋上去。咁我哋上到嚟3樓嘅電梯位下，咁呢度都會有個窗嘅，增加咗採光同埋通風，非常之唔錯嘅。咁過嚟睇呢個87平方，咁呢邊有2伙單位啦，包括左手邊有個連廊嚇，增加咗採光嘅，同埋通風更加之好。咁佢帶裝修交付嘅，即係我哋入嚟啦，好似呢個門嘅話都係交標嚟嘅，呢個8cm嘅裝隔門，同埋帶咗智能鎖俾你嘅嚇。咁入嚟嘅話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位置，廚房嘅話3件套都係做好俾你嘅。咁佢大概都係我哋一個方太啊或者老闆品牌嘅嚇。
咁呢個係87平方嘅3房朝南向嘅戶型嚟嘅嚇。咁見得到我哋入到嚟客廳同埋餐廳呢邊位置啦。咁佢地板啊、天花啊，全部做好咗嘅。包括我哋一啲磚啦，都係用大嘅磚嘅嚇，大 size 啲就大氣啲。咁呢個客廳嘅位置咧，可以擺放一個3人位嘅 sofa，亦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咁我亦都係比較中意佢嘅露台，因為佢露台嘅深度咧係超過1.8米㗎啦，咁佢就比較舒服一啲。同埋呢度咧係望出去嘅景觀，就望翻自己花園嘅。咁我而家3樓位置望出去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嚇，佢花園做得比較靚嘅。同埋呢個朝南向嘅話，採光啊、通風啊嗰啲會比較好嘅。咁我哋而家過嚟睇睇休息區嘅呢個戶型咧，佈局都係中規中矩，比較傳統啲。咁就有2間房向南啦，1間房向北嘅嚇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公區公共衛生間嘅，咁佢都係設計咗3段式嘅嚇。咁我哋一啲淋浴房啊、浴具啊嗰啲都係做好俾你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最細嘅房啦。其實呢個都係2+1戶型，咁呢個位置咧就贈送咗一半嘅嚇，都可以做我哋一啲兒童房啦，做一啲定製嘅櫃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係第2間房啦，呢間就會闊落翻少少，大概嘅話可以放翻我哋1.5米嘅牆。呢度有個飄台㗎，到時呢度會剝咗佢，發展商幫你打咗佢嘅。咁衣櫃位置就靠牆邊啦。咁呢個衛生間嘅嚇。咁呢個戶型就帶咗套廁啦，咁都係南向嘅採光，其實都係唔錯嘅嚇。咁呢個戶型咧總價現時嘅話，即係如果話一啲樓層再低少少嘅，大概98萬、97萬都可以攞得到啦。咁而家嘅話，我哋仲有樓層揀嚇。如果呢個戶型中意嘅，可以過嚟睇一睇。咁我哋過到嚟再睇埋呢度嘅4房單位嚇，107方。咁呢度入戶大堂嘅，呢度咧發展商有個展示牌喺度嘅。啱先提到開發商非常之注重質量嚇，咁包括我哋啲交樓標準，我哋一啲潔具啦、面板全部用翻品牌嘅潔具嘅話，就係我哋漢格雅斯嘅。咁包括西門子嘅面板，仲有我哋啱先廚房嘅3件套，就係我哋老闆同埋或者方太嘅。咁同埋佢有展示我哋一個門窗嘅，呢個門咧就係雙層隔音玻璃，同埋個厚度非常之厚，即係推起身佢嘅重量係非常之重嘅嚇。咁呢個咧就但係開發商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情況下，佢先會展示俾大家嘅嚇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睇107方嘅單位。咁嚟到呢個係107方嘅4房單位呵，會見得到呢個戶型咧會更加之大，因為佢嘅實率會更加高嘅。即係我哋門口入嚟呢度咧都會有1間房係屬於全贈送嘅嚇，呢間房。咁當然發展商到時交標嘅話會幫你係有門嘅嚇，唔係開放式嘅。咁呢個咧就睇下需求用唔用得到，要做房間嚇。咁呢個廳咧都係南向嘅，咁呢個廳開間就去到3.8米啦，就更加之闊落嚇。咁同埋出嚟嘅話，呢度咧佢係一個長陽台嚇，呢個陽台係非常之長嘅，同埋呢度咧景觀係非常之靚嚇。我個人覺得已經差唔多係我哋中山最靚嘅光景啦。咁呢度係南向嘅，望得到嘅話就係我哋石岐區啦，包括因為呢度係別墅區係冇遮擋嚇。咁呢個高嘅話可以望到我哋中山嘅利和廣場啊、完美金英啊。包括去我哋東面嘅嗰度就係我哋旗江新城108嘅天宇下大平層。咁呢邊咧就江景啦。咁如果係休閒嘅時候嘅話，其實坐喺呢度啊，都係即係欣賞下呢個風景啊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入翻嚟嘅話咧，就呢邊咧就係樹廳嘅格局啦。咁呢度客廳、廚房位，咁呢個就係廚房啦。咁呢個廚房都係佢而家現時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，咁到時都會有翻嗰個牆體啦，同埋呢度係推拉門嘅嚇。咁3件套係做好咗㗎啦。咁再過嚟我哋睇埋呢個休息區嘅佈局。咁第1間房咧，佢會連接翻我哋長陽台嘅嚇。咁如果係正常按翻呢個格局嘅話，其實都好闊落嚇，佢可以放3邊落床啦。咁一個衣櫃嘅位置喺呢度㗎。咁呢邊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嚟㗎啦。呢個咧就最細一間房，咁佢現時咧就做一啲榻米櫃啊，同埋呢度你可以過嚟睇睇呢度。呢度咧就見得到啱先我哋提到咧，呢度係近中山三武嗬，直接望出去就係我哋三武嘅一個地點啦。行過去嘅話，其實都係7-8分鐘可以行得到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主人房嘅話就係太多套廁啦，呢邊一個成個衛生間個空間嚇，比正常嘅
衛生間都要大嘅，包括佢可以放浴缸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嘅話，佢係一個 L 路型嘅一個飄台位，咁佢採光係好靚嘅，同埋呢度望出去景觀一流嚇。咁我哋參觀咗兩個樣板房，分別係87方嘅3房同呢個107方嘅4房嗬。咁87平方咧98萬起下，咁呢個107咧，如果低層單位都係124萬起步嘅，咁當然高層會比較貴翻啲嘅。但呢個可以嚟現場睇咗，再幫你傾價下。咁如果你都話覺得響石岐區揾市中心揾翻我哋100萬預算左右嘅3房啊，或者貴少少4房，可以睇睇呢度。同埋呢度係近翻我哋中山三武啦，同埋中山北站嘅呢個地段，你覺得 OK 嘅話，就可以約嘉欣過嚟睇睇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評論區私信下嘉欣。